嘅公仔真係你哋都夾到嘅咩？夾極都夾唔到實錄，你哋又遇上幾多次呢？不如我哋睇下小紅呢條片夾極都夾唔到，係有啲咩咁嘅感受？會唔會喚醒到你哋？喚醒你哋嗰一團火？我哋係不斷嘅。啱就噏完畢。好靚啦，但我抽唔起佢咋。秘訣，秘訣，尷尬，又係一啲尷尬。係啊。哎呀，揞翻個籠佢。我想叫阿靚仔幫我排啊！最後啦又，最後唔好啦。哎呀，我頭先嗰個靚仔添。唉，我諗住出店嗰下反到佢。哎呀，包到啦一下。哦，咁咪粉紅色咯，冇辦法。冇黑色就粉紅色啦。但係你掉咗呢隻過去先。要擋，中間咁大個窿，咁大個咕窿，咁大個屎忽窿。佢撳下呢隻，哎呀呢隻貓唔好，咁咪掉呢隻，因為一夾起就有機會彈呢邊噶啦嘛。啊，頭先諗住黑色有機會添。哎呀！呢個咁女仔嘅，爸爸俾大家夾一下先講。夾唔到嗰刀，呢隻頂住咗。去唔到啊！個夾去唔到嗰個位喎，就係去到呢個位嘅喎。哎呀，摸唔晒。係啊。呢個哎呀個鬆個夾會鬆嘅。嗰隻夾唔到嘅，咪掉去後邊咯。咁我又係一個咕窿。去呢個啦，夾呢個啦，最後啦。哎呀，後多少少，佢一夾落去，佢擠咗出嚟啊！佢後邊太嚴啦。夾嗰個啦，嗰個近啲，或者呢個嘴都好啦。我最盡喎呢個。嘴呢個都近啦。係啦，包出嚟。呢個呢個邊個夾唔好喐嚟喐去啊！呢邊，佢夾有時間㗎邊。就係嗰隻頂住咗我啊，掉唔到埋去啊！呢啲夾咧好難定計嘅，呢個咧。爭啲。係啊，你撳啫，撳啫。靚。嚟啦啩？有啦啩？隻紅粉紅色。呢個。冇啊！哎，好堅啊！頭先講話。哇，好苦啊！呢個。揸少少啊！揸少少啊！隻黑色啊！隻黑色唔鬥啊！嗰條帶可唔可以？哦，佢好苦喎。
哎呀，太埋擋邊啦佢，抽唔起。等先可以摁落去喎，係咪啊？你點解摁落去喎？摁唔摁到落去啊，公子啊，你啊真係識貨啦！咁多船唔揀，你揀中我呢隻船，我出咗名夠快嘅，係嘛？喂，呢個船沉緊喎，你係啊，沉得快啫嘛。係好點啊？抽起！哎呀，隻黑色唔夠啊，就係。佢又唔擋落嚟喎。大隻嚟嘅喎又遠，夾唔到喎。夾唔到咧，會呃錢嘅。係好點啊？哎，有冇機咧？有冇機啦？全包。哎呀，爭少少，抽唔起，啱啱。隻黑色要再出啲。我呢個5蚊想點啊？爭少少。要抽嗰隻黑色。再抽隻黑色，彈出來。喂，加少少。都係加少少。哎呀，入唔到走。後啲，後啲啊頂走，你瞓低好冇？點解要咁啊？夾第個，夾第個呢個唔食。攞多啲錢啦！哎呀，擋唔到啊！我唔制啊！夾到啦！啊，算啦，唉，冇乜。好大隻爪添。哎呀，撩唔到。要補咗個位先，可能有機會。出嚟 ，yes， 掂，同我補咗位啦。喂，冇啊！點解你要落嚟啊？你夾我啦！哎，有機會啦！我講係托住佢啫。第二個係啩？偷唔起啊！哎呀！救命！有燈啊！
真係呢句真係唔得。咁就咁俾你唱啦。佢掉落去唔理你㗎啦，咁抽唔緊要。好有空間啊！冇乜叫還原，抽唔起喎。叫佢還原啦，你咁搣唔到佢。出嚟。哎呀，做咩唔跌落嚟啊？試多100得。哎呦我的媽！你攞一隻抽起，哎呀，差啲啊！落嚟，哎呀，夾嗰個大空杯得唔得？又去咗死胡同，佢一執仲碎。卡帶，喲，混蛋子，冇講，傻。又翻一次，頭先都仲吸到過嚟。唔得㗎，呢個好似我點都想夾啊！抽起，哎呀！我唔理你就我嚟講任何嘅。佢去到呢度有熄機。喺度落，撇擠你出嚟。仲播唔播好咧？仲有一個角而且係。我知啊，如果一抽起呢度有機會點咧？
哎呀！哦，直落抽唔到，我想抽底啫。冇錯啦，又係我今條片嘅抽獎問題就係、究竟呢條片我哋使咗幾多錢？一定要按讚、訂閱、加分享喎，唔係抽獎就冇你份噶啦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